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今期咧會應觀眾要求介紹北京路附近嘅楊中街，仲會去食九大簋㗎，一期滿足2位觀眾，Go Go Go！廣州地鐵6號線嘅北京路站 B 出口一出嚟嘅呢條路就係北京路啦。而呢一座大商場就係北京路天河城。北京路天河城依家咧就開咗好多谷子店嘅，所以咧就好受後生仔嘅歡迎。谷子咧就係商品嘅英文諧音啊。意思咧就係二次元周邊商品。北京路天河城以前呢，其實係叫做粵海養中匯，就係因為商場嘅旁邊有一條養中街，所以先叫做養中匯。咁呢條路行入去呢，就係養中街啦。養中街喺明代以前呢，就叫做高第里，而對面馬路就係高第街啦。幾個月前都有觀眾叫我介紹高第街嘅，咁啱嗰時 Benz 哥過身，我就費事去食人血饅頭啦。後嚟 TVB 又上咗 Benz 哥嗰套律師片，咁就一拖再拖啦。我哋講返高第里啊，高第里去到明代就改名叫做養中街啦。改名嘅原因呢，就有2個故事。先講最多人知道嘅野史啊。相傳因為以前呢，有一個叫做陳養中嘅轎夫啊，救咗一個富商，個富商為咗答謝就俾咗好多金銀珠寶佢。之後陳養中呢就用晒全部錢去修繕街巷，接濟窮人。街坊為咗紀念佢，就將高第里改名叫做養中街啦。呢個呢就係市井傳說嚟嘅，真正嘅歷史故事呢係因為明代一個叫做周新嘅人啊。周新字日新，係明代廣東南海人，故居就喺養中街呢度。周新呢係明代大理寺平事，監察御史。後嚟仲做到浙江按察使，專門監察百官㗎。因為佢最中意彈劾貪官，就算係皇親國戚都唔俾面，所以朝野官員呢就叫佢做冷面寒鐵公。我之前詳細介紹陳家子嘅《三雕二索》嘅時候，就有講到懸魚灰索嘅典故。呢個周新呢就同懸魚太守楊續一樣，做咗差唔多嘅嘢。人哋送隻燒鵝俾佢，佢就將隻燒鵝掛喺門口，以示清廉。所以佢都有個周新懸鵝嘅典故㗎。咁時間去到永樂11年，即係1413年，佢為咗查辦錦衣衛指揮使紀綱嘅貪污腐敗，俾紀綱陷害。最後面見明成祖朱棣嘅時候，周新因為同朱棣講臣勤奸除惡，為何加罪，仲一直頂撞朱棣，所以就被下令處死。周新行刑前就留低咗千古名句：生為直臣，死為直鬼。最後紀綱謀反嘅事敗露，朱棣先知道周新係冤枉㗎，就追封佢做杭州城隍臣。就算到依家，杭州供奉嘅城隍都仲係周新㗎。而廣州嘅鄉親父老為咗紀念呢個本地嘅忠臣，就將佢嘅故居高第里改名叫做養中坊啦。後嚟又叫做養中街。養中街旁邊嘅呢條路呢，叫做青雲直街。呢個方向一直行就係市立中山圖書館舊址啦。以前嗰度就係廣東貢院。咁古代嘅考生呢，都會沿住呢條青雲直街一直行青雲橋，過玉帶河，由文明門去到廣東貢院參加鄉試考舉人。呢條路嘅下面呢，就係玉帶河啦。依家玉帶河就已經變成咗暗渠啦。青雲橋都已經埋咗，前面呢度就係以前嘅文明門舊址，所以依家呢條路呢都叫做文明路。文明路都超級多好嘢食㗎，有興趣嘅可以睇下呢期影片喎。咁玉帶河旁邊嘅呢條巷呢，就係迎恩里啦。中國古代每個大城市都會有用迎恩命名嘅路㗎，因為係用嚟迎接朝廷欽差同聖旨㗎。廣州周邊赴考嘅士子響入京赴考之前，都會嚟迎恩里恭候朝廷嘅開科聖旨。仲有科舉嘅龍虎場都係會設響迎恩里㗎。咁介紹完養中街嘅呢一帶，我哋就去食嘢咯。我哋返嚟北京路地鐵站 A1 出口，我哋依家咧就沿住北京路嘅呢個方向一直行。依家咧係7月啦，不過龍舟水咧都仲喺度堅持落緊啊，時不時仲會打颱風添啊。行到呢個路口，應該老觀眾都記得啦，已經睇過好多間附近嘅餐廳啦，好多都值得大家去試一試㗎。我哋今次咧就過馬路之後，
要向左轉嘅，一直行落去，大概行200米就可以去到㗎啦。就會見到呢間我哋要食嘅九大簋啊，門口咧係咁樣嘅裝修嘅，比較樸素，有啲似農家樂㗎，但係其實咧就喺北京路附近㗎。我哋依家就行入去啦，係咁樣嘅，因為門口咧見到佢嘅菜單掛喺埲牆度㗎啦。行咗入嚟之後咧都幾安靜下㗎，有好多嘅細台啊。盡頭咧就係佢廚房啦，仲有個2樓添，可以行樓梯上去㗎。比較老菜館嘅裝修咯。牆上面除咗掛畫之外咧，仲有好多菜式嘅介紹㗎。坐好咗就睇菜單啦。師傅咧話從藝40年㗎啦。店裏面嘅招牌菜式咧係佢嘅始創老廣走地雞啊，85蚊半隻，168蚊一隻。仲有一個咧就係天字脆皮大腸啦，68蚊一份。咁仲有其他唔少嘅小炒菜上去睇睇㗎。價錢咧就由29蚊到48蚊嘅啫。仲有一啲嘅係特色小炒菜啊，可以睇睇，係比較少見嘅。椒鹽蠶蛹、韭菜蠶蛹、野山椒炒牛肉、牛帶炒牛肉、甜豆炒生魚片、火腩仔炆柚皮、九大簋滋香骨，仲有金牌蒜香骨啦。有幾款小食可以揀嘅，仲有呢個湯水啊，至尊佛跳牆668蚊一頂啊，有得揀位上嘅68蚊一位，第二份仲有得打半價添啊。仲有一個咧係傳統雞絲魚肚筋啊。除咗呢版之外咧，後邊都有唔少嘅菜式㗎，可以睇睇。燒味類嘅咧就由28蚊到46蚊，有叉燒啦、豬肚啦。不過最有特色嘅咧係七彩皮蛋卷啦，28蚊一份，仲有得食燒肉添啊！有唔少嘅炒菜㗎，呢一版嘅炒菜咧就由39蚊到58蚊嘅，仲有呢個廚師推介菜式，有得食啲海鮮咁樣㗎，仲有啲煲仔菜啊，一啲嘅時蔬30蚊到36蚊嘅時蔬啊，菜式咧就豐儉由人嘅，仲有啲名貴嘅菜式啊。鍋燒蹄筋、翅、鮮包118蚊一份嘅，鮮包心螺片回魚肚就108蚊一份。仲有啲主食嘅，價錢咧就由19蚊到48蚊，有得食炒飯啦、炒牛河、撈粉、煎麵、爆汁意麵。大廳嘅茶位費咧係5蚊雞，房嘅茶位費咧就8蚊雞，飯咧就4蚊碗，其他收費咧都有寫明㗎啦。除呢本菜單之外咧，佢仲有啲套餐可以揀嘅。雙人餐咧就有218蚊嘅，同埋有346蚊嘅，菜式咧就唔一樣。仲有個三人餐339蚊嘅，咁無論點咩餐咧，都可以參加呢個收藏打卡活動嘅喎。糖水啊，每個人都可以參加㗎。咁除咗呢啲之外咧，佢喺美團上面咧都有唔少嘅套餐嘅，大家都可以睇睇嘅。仲有代金券添啊！嗱，喺美團度搜索九大簋家宴就會見到㗎啦。代金券咧就95蚊代100蚊嘅。咁套餐咧就有咁多種可以揀。我哋2個人就睇睇呢個工作日雙人餐啦。咁依家咧係顯示102蚊嘅，就包咗半隻白切雞，仲有一個2揀1嘅小炒菜嘅。分別咧就可以揀避風塘焗大蝦、金蒜醬田雞，仲包咗一份時蔬㗎啦，包埋2碗米飯。同埋2個人嘅茶位費㗎啦。一般咧呢啲套餐都係越提前買咧就越平嘅，可以睇睇。我哋提前買咧只需要88蚊嘅啫，就更加抵食啦。菜式係一樣嘅。呢度飲嘅茶咧係特色茶嚟㗎，羅漢果、枇杷花加埋青欖啊。茶色咧係咁樣嘅，係一個好清熱去濕嘅茶嚟㗎。下邊嗰粒咧就青欖啦，上面飄緊嗰啲咧就係碎咗之後嘅羅漢果啦。而好似一條管上面有一嚿嘢嗰啲咧就係枇杷花啦。咁佢咧係煲茶嚟嘅喎，聞上去咧都幾香嘅，香嘅羅漢果味啦，少少味道啦。係羅漢果味比較明顯嘅，仲會有少少嗰種曬乾咗草藥嘅味道喺度嘅，幾好飲嘅，大人細路仔都中意嘅。而且咧佢一直點住火保溫嘅，雖然係一個熱嘅茶嚟嘅。不過呢幾款材料咧，總體嚟講個屬性咧係稍微偏涼咗啲啲嘅。如果係屋企自己想效仿嘅話，建議加塊陳皮落去就可以平和翻㗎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容易屙肚嘅人飲得多咧就會唔舒服㗎啦。最先嚟嘅咧係佛跳牆啦，外邊咧係包層紙嘅而保溫啊。現場打開入邊咧係已經見到有海參㗎啦，仲有唔少嘅料啊。有香味嘅菜咧就吸引嘅，睇睇有啲咩料啦，好豐盛啊！有雞肉、有豬肉、有菇、有螺片，咁仲有啲海參啊！哇，有魚翅添喎，真係幾佛跳牆喎！仲有啲火腿喎。雖然湯色咧就同我哋平時食開嘅佛跳牆會有少少唔同嘅，咁我就似個濃湯，聞上去嘅味道咧亦都係菇味為主嘅，但係睇到佢有咁多料咧，覺得都係唔少嘢嚟㗎，都係期待一下啦，試試個味道啦。有幾甘香喎，而且飲落去咧唔單止有肉香味喎，佢啲翅係真係有味嘅喎，有嗰個海味味喺入邊嘅，但係唔腥嗰種嚟嘅，幾香幾好味嘅。啲肉咧就已經燉到出晒味㗎啦，佢仲有啲花膠嗰啲啊，好多料㗎。一份68蚊咧，開頭我覺得係唔值嘅，但係而家飲完個味道之後咧，我覺得係有啲值嘅。第二份半價之後咧就更加值啦。
啲湯咧好濃郁嘅，有種濃稠嘅感覺喺度嘅。我哋咧就試完咗個湯，就係時候嚟試一試佢啲配料啦。海參、花膠同埋魚翅，仲有啲豬肉、雞肉。先試咗條海參啦，大概就係1/4條嘅海參，咁有少少嘅凸紋嘅，就唔算係刺，就有啲啲似嗰啲土耳其海參咯。詳細就試一試個味道啦，都彈牙嘅喎，而且係有參香味嘅喎，洗得夠乾淨，完全係已經吸收晒呢個佛跳牆嘅味道㗎啦，所以咧唔會覺得腥嘅，亦都唔會話覺得即係太過淡冇味嘅，都好食嘅。仲要係唔使點豉油咧，就已經好食嗰種啊！因為呢啲佛跳牆咧，其實就係一個比較濃湯要熬出嚟嘅嘢啊。咁佢啲料咧，正常嚟講係已經夠味㗎啦。如果話仲要點嘢食咧，就真係普通湯先會咁嘅啫。佛跳牆一般都係唔使點㗎。好大隻菇啊，試一試啊！菇好香。呢種菇咧就啲肉咧會薄一啲，都爽滑嘅，但就唔夠嗰啲實木菇咁爽滑咯。大隻鮮鮑魚，點解話佢係鮮鮑魚咧？你睇條鮑邊咧就好明顯啦。呢條凸起身嘅就叫鮑魚邊啦。咁一般越靚嘅鮑魚咧，嗰個鮑魚邊嗰啲毛毛咧就會越厚，佢就會越明顯嘅。咁鮮鮑魚咧，因為生長時間比較短啦，所以佢基本上長唔出毛毛咧，就已經俾人劏咗嚟食㗎啦。所以煮完之後咧就咁嘅樣㗎啦。但係都有一定嘅厚度嘅，而且係比較大隻㗎。咁試試味道啦，都入咗味㗎啦，唔會話好寡咯。而且佢唔腥，外邊咧又包裹住嗰個佛跳牆嘅香味嘅，所以都 OK 好食嘅。心嘅部分咧就咁樣嘅，比較白色，但係其實都係有味嘅。個湯咧唔算太過鹹嘅，所以入咗佢嘅味之後咧係好食噶，同嗰個海鮮味咧幾搭嘅，提到有個鮮味喺度嘅。嗱，咁樣浸完之後一梳梳嘅咧就叫魚翅啦。點睇一梳梳咧？可以睇睇呢邊，其實嗰度咧就嗰陣黐住皮啊或者黐住骨嘅嗰一邊啦。咁浸完出嚟咧係咁樣發散嘅一個線形咁樣嘅，就肯定係堅魚翅嚟嘅。只不過就睇翅嘅含量同埋翅嘅粗細唔同嘅啫。所以咧係唔會話有人攞假魚翅嚟當真咁賣嘅，一睇就知唔係真嘅啦。而且我哋一德路批發係講明嗰啲叫仿翅嘅，點樣用咧係廚師嘅行為嚟嘅啫。但係其實稍為識睇你都知真定假噶啦。因為呢個本身嘅佛跳牆用料咧，所以我哋先食魚翅嘅。如果唔係本身我哋咧係肯定唔會自己點嘅。試試味道啦。翅針比較油，比較細，食落去質感咧就叫做係真嘅魚翅，就冇更加多嘅嘢啦。因為真係比較細碎咯會。但係勝在都叫有啲刺針嘅，即係你都有得寫下嘅，就稍為啲爽咁樣咯。而呢一嚿咧就魚肚啦，不過佢俾嘅魚肚咧就比較細、比較薄啦，就咁樣嘅啫。但係都叫好有誠意㗎啦。名貴材料咧就試過晒啦，試一試啲普通嘅肉啦。雞肉，嗰度已經夠晒鞋㗎啦。咁仲有一啲係豬肉嚟嘅，等我揾揾先，啱先見到佢。咦，揾佢唔到喎，咁咪先試咗個螺片先啦。呢啲比較大塊嘅螺片，比較有嚼口，有鮮味喺度嘅，唔腥。嗰啲佛跳牆做得最好咧係去腥啊，佢係完全唔腥啊，係真係有個鮮味喺度㗎。價格收得唔算貴嘅話咧，就顯得佢比較有性價比啦。呢個係豬肉，試一試。雞肉同豬肉都好蟹啊！佛跳牆入邊仲有啲瑤柱啊，真係好足料啊！成份佛跳牆嘅味道咧都係比較鮮嘅。68蚊有咁嘅質量咧，性價比真係好高嘅，係比較濃味而且好鮮味嘅佛跳牆嚟㗎。最好就有2個人嚟啦，第二份係半價嘅，點埋第二份就更加抵啦，性價比好高啊！半隻白切雞份量唔細㗎，而且有做擺盤啊，幾靚。唔單止有雞喎，仲俾埋雞雜啊，有腸啦，有肝，有腎，仲有2隻蛋添喎。配咗2個醬料嘅，一個咧就係豉油，而另外一個咧就係薑葱。睇睇隻雞啊，嗱，睇咗佢啲雞髀肉先，擺咗面頭，比較容易展示啊。嗱，呢釘咧係唔算話好明顯嘅，或者係直頭係比較淺嗰類嘅啦。呢肉嘅話咧，就而家嚟睇睇，都多汁嘅喎，你全熟嘅啦已經。全熟嘅雞，冇咩皮下脂肪嘅雞皮咧，就唔算話好厚嘅，冇咩啫喱狀嘅嘢嘅。睇夠咗就試一試個味道啦。有啲觀眾咧就成日問白切雞點解係凍嘅？佢想揾啲熱嘅喎，但係其實全廣東嘅白切雞咧，基本上都係凍嘅。真係熱嗰啲咧，就係你另外要求加熱，但係人哋都同你講句，熱過嘅雞係會鞋嘅喎，你得唔得？你得咪得咯，唔得海產咯。不過你嘅雞咧，雞鈴唔係好夠啊，所以肉咧係偏軟嘅。好處咧就係牙口唔好嘅咧都食得咯。咁都理解嘅，先至88蚊嘅套餐。
一般靚嘅雞咧，齋一隻雞啊都要80-90蚊噶啦，所以有啲人咧就話邊個雞好平啊，好正啊，其實都係一分錢一分貨啫，識食嘅都知係咩回事噶啦。呢份雞咧中間部分係會有啫喱嘅喎，而且好明顯嘅好多嘅啫喱。咁佢隻雞咧本身係有調味嘅，稍為帶啲鹹味嘅。呢個鹹味咧同佢嘅雞味咧係比較襯嘅，所以就算唔點嘢咧都係好食嘅。試試佢嘅雞胸肉啊，嗱，佢切得唔算太大嚿嘅。佢呢份雞嘅肉咧係比較好咬嘅，唔係硬嗰種嚟嘅，一咬就開，但唔係話太悶、好腍嗰種咧，都有彈性嘅。雞胸肉咧都係咁啊，一咬就開噶啦。但係佢雞皮咧，雞胸肉部分稍為會太過薄啊，所以冇咩嗰種明顯嘅爽感啊。不過咧雞味就會更加明顯一啲。呢個價位嚟講呢份雞係值得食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會比較高要求啊、有追求啊，佢肯定滿足唔到你嘅。佢只不過呢個價位入邊值得嘅雞啫。好少見咧，半隻雞會搭埋閘㗎。試一試呢個雞腸啊，好爽脆，洗得乾淨喎。哇，真係好爽脆喎！如果真係難得嘅乾淨喎，嘅金香喎。試試蛋啦，仲有2隻添啊！蛋都好香喎，入面有粉啊，入面嗰層膜咧會有種爆嗰種感覺㗎，佢會有少少脆㗎。好蛋香味，不過呢種純蛋咧，雖然佢係好似好細隻啊，但係其實個營養成分同大嘅雞蛋一樣啊，所以唔好貪心啊，食得太多啊，嗰個膽固醇會高嘅。試試呢個雞腎，腎咧就差咗少少啦。一般咧靚嘅腎係嗰種會好爽脆啊，好彈牙嘅。佢呢份咧雖然冇異味，但係咧就差咗少少個爽脆口感。就都係嗰句，呢個價位包半隻雞咁多嘢，食得到隻雞仲要唔差嘅 ，OK 嘅，都係值得嘅。呢個咧係雞肝啊，試埋啦。雞肝咧係有啲唔係好新鮮嘅味道嘅，口感咧係好粉嘅，但係佢嗰種禽類嗰種腥味啊好明顯嘅，就我覺得係有少少可能佢同阿腎咧擺得有啲長時間咯。呢兩樣咧就唔係好食嘅，但係成隻雞咧係冇問題嘅。皮蛋卷28蚊，咁係配咗一個蒜豉油嘅醬汁嘅。咁睇睇呢個皮蛋卷啦，出邊好少見呢味餸㗎，佢係有擺盤嘅喎。咁一共咧係分咗3份咁樣嘅，入邊嗰啲橙橙地色啊同埋黑黑地色嘅都係皮蛋嚟㗎。用嚟包住皮蛋嗰啲咧係腐皮同埋鴨皮嚟㗎，有少少似桂花澤嗰種做法嚟㗎。表面咧係沾滿晒呢個白嘅芝麻㗎啦，好靚嘅。皮蛋大家食過未呢？聽聞外國人咧好難接受佢喎，但我自己咧就幾中意佢啦。個醬汁咧就唔使點太多嘅，少少地好啦，費事冚咗佢嘅味啊！試試啦。一啖食落去咧，口感係比較豐富啊。首先係外邊好脆嘅芝麻啦，之後咧就係嗰種肉脆嘅質感啊。入邊嘅皮蛋咧，佢係有個黃喺度噶嘛。外邊嗰層咧好似啫喱咁樣嘅，有啲啲彈牙。入邊嗰個咧係粉粉地、沙沙地嘅蛋黃嘅質感㗎。咁皮蛋嗰種好獨特嘅香味咧，唔會太過明顯嘅，因為佢切得唔算話好厚、好大嚿㗎。咁輕輕地咧會有嗰種嗰種味道喺度嘅咋，唔難接受㗎，幾香㗎，比想象中好食好多。雖然咧就唔夠桂花澤咁驚豔，但係真係好食嘅喎。佢嗰個醬汁咧個味道係辣辣地嘅，比較明顯嘅係嗰種蒜嗰種辣味嚟㗎。醬汁裡面咧係有辣椒嘅喎，所以辣味咧係稍為有啲明顯嘅。呢個明顯嘅辣味咧啱好咧係可以刺激到你嘅味蕾㗎，令到你會覺得呢個餸咧更加香口嘅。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凍嘅餸嚟㗎，用嚟包住皮蛋嗰啲咧係腐皮同埋鴨皮嚟㗎。好過癮喎，怪唔知一啲異味都冇啦，而且仲有少少豆製品嘅香味啊，口感好爽口啊，而且咧會有少少滷水嘅味道啊，成個味道同埋口感都好有層次啊，真係比預期好好多嘅一個味餸啊！我覺得咧係嚟到必點嘅餸啊，因為外邊真係好少見啊。避風塘焗大蝦，哇！呢個送上到嚟好有睇頭喎，金黃色個遍佈晒嘅係麵包糠啊！咁除咗啲金黃色嘅麵包糠之外咧，就有好多好大嚿嘅紅辣椒圈啊！睇上去咧就覺得夠晒野味啦！你哋睇睇呢個辣椒圈啦，已經烘到佢乾晒。咁至於大蝦咧，我哋睇睇呢個大蝦夠唔夠大啦？開邊嘅蝦都攣公嘅，咁啊亦都係切咗個蝦頭嘅，剪咗嗰個哚哚嘅，入邊啲肉咧係睇得到嘅，稍為咧已經收縮咗㗎啦，個殼咧感覺係比較脆嘅，睇上去咧好吸引㗎，大隻蝦，開餐啦！食到落嘴啦，都仲係熱㗎，
正喎！呢個調味同埋嗰個油啊都好靚啊！個調味咧嗰個辣度啊啱啱好啊，好吊起條癮啊，帶到個蝦嘅鮮味啊！揀嘅蝦咧都新鮮㗎，有鮮味㗎，口感好啊！咁肉咧係稍微有少少實嘅，外皮都係化嘅，酥化唔慘口嘅，好食㗎。同入邊嘅實質啲嘅肉咧形成唔同嘅口感啊！咁呢份菜嘅份量咧係比較大嘅，成廿幾隻蝦，成個小山一樣咁多㗎，好抵食啊！佢原來係有放啲咁多嘅炸蒜啊，怪唔知個調味咧覺得幾好下啦，就係真係有啲太少咯，放多啲就好啦。但係總體嚟講呢個餸真係好抵食，88蚊嘅套餐，呢兩個餸都係份量比較大嘅，比較有誠意嘅。仲有啲炸花生添啊，而且花生比較大粒㗎。呢個餸咧就好啱送酒食啦。有一隻條蝦絲冇處理乾淨喎，而且食得多咧會覺得佢啲蝦有少少炸得太過濃啦，嗰肉質咧太過乾啦，食到有少少即係韌口啊。唔係佢唔新鮮，而係真係炸得稍微過濃咗少少咯。食得多先會覺得有啲唔適應啫。啱開頭食嗰時係覺得好正，個套餐先88蚊都可以理解嘅。肉碎雙蛋浸枸杞啊！呢個湯咧份量係真係大㗎，而且料咧係真係多㗎。俾你睇睇有好多好多嘅枸杞葉啊！嗱呢就叫枸杞葉啦。就係搣咗條菌仔葉嘅啫，攞嚟浸湯咧係好正嘅，啱晒而家夏天飲嘅，好去濕嘅，而且清肝明目啊！咁除咗枸杞葉之外咧，仲會有菇片啦，菇片上面咧係沾滿晒肉碎㗎啦。咁蛋咧係指呢個皮蛋同埋雞蛋啦，肉碎咧係非常之多㗎。湯色咧係咁樣嘅，呢種菜湯嘅湯色啊。先試咗啲枸杞葉先。味道夠香啦，口感都唔錯嘅。枸杞葉本身咧會有少少嗰種澀味喺度，然之後好正常嘅喎，係佢嗰種香味嚟㗎。中意食嘅人咧就超中意，唔中意食嗰種澀味嘅人咧就自然會唔中意佢。完全唔係佢咩煮嘅時間啊或者烹調手法嘅問題。呢個枸杞葉係嫩㗎，係冇問題㗎，就係佢本身個味道咯，香味嚟嘅。之前個菇片啊好大片，呢個菇片就唔得啦。一係就鮮菇，一係咧就嗰啲木糠菇，口感係好泡嘅，即係個樣係大好睇，但係就冇實力嘅咯。咁試埋個皮蛋啦，呢個皮蛋應該就係皮蛋嘅味會比較明顯啦。外面已經有少少緊實，入邊咧就有一股皮蛋味嘅，好香嘅皮蛋啦，幾正喎！飲埋啖湯先。好正咯，個湯咪就充滿晒枸杞葉嘅香味喺度咯，冇問題。仲有少少嘅肉香味喺度添，幾好啊！88蚊就有3樣餸，加埋我自己加嘅兩味餸咧，嗱成枱嘢啦，先至係百零蚊嘅咋，性價比係咪好高咧？其實呢個份量咧，我覺得係夠3個人嚟食㗎，就係我兩個大食咯。收藏大家送嘅糖水椰汁西米啊，咁其實入邊咧仲有啲芋頭添㗎。呢份糖水咧係暖暖地嘅喎，幾貼心喎。西米咧係有好多，而且係比較大粒㗎，煲到冇晒白心㗎啦，少少味道啦。每人咧係有一碗嘅喎，份量係比較大嘅，聞到咧就有糖水嗰種香味喺度㗎，唔會太甜嘅芋頭夾雜粉。西米嘅話咧係唔會有硬心嘅，口感都有啲彈嘅。但係就即係免費送個糖水嘅水平啦。依家咧就下晝嘅6點鐘，已經坐滿晒人㗎啦，空嗰張咧係流台嚟嘅喎。呢間餐廳都幾受歡迎㗎，而且有唔少人咧喺度食9大簋㗎，成台都係餸。食完就埋單啦，現場咧係俾咗96蚊嘅，加埋套餐嗰88蚊，一共今次咧係食咗184蚊㗎，非常之飽啊，份量係巨大㗎。又有一間性價比好高嘅街坊飯堂啦，咁今次食到嘅呢隻雞咧，我覺得品質係差咗少少嘅。佢寫咧就話走養咗230日嘅，但我食落去，我覺得頂籠就得130日。食雞呢樣嘢係啱唔到廣州人嘅喎。咁其他菜式嘅話咧，最正咧係佢嗰個皮蛋卷啊，真係好特別啊！外邊見唔到啊，嚟到一定要試一試啊！至於其他餸嘅話咧，係性價比高，味道咧就中上水平咁咯，就唔算話特別記憶深刻嗰啲嚟嘅。咁喺北京路附近過嚟嘅話咧，係比較近嘅，就好適合玩完北京路嘅人過嚟啦。咁啊，算係一間性價比高，唔算話好使錢嘅餐廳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或點個 like 啊，不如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嘅片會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